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開始講呢個心理問題。心理問題咧同命理術數咩關係？其實清楚心理問題點會同術數命理唔冇關係嘅？大家去揾前輩、揾師傅、揾咩睇，包括揾我去睇啦，係咪？其實你想睇咩？其實你永遠都係想知道自己係點。第一，知道自己點。唔係話自己都唔知自己點，咁你自己問下自己知唔知自己係點啊？10個9個唔知，因為細個又覺得自己係咁，去到少年又覺得自己咁，去到青年又咁，中年又咁，晚年又咁，點解唔似嘅？成日出現一個咩問題呢？出一個叫後悔嘅問題，成個後悔啊！點解你後悔啊？因為你成日覺得喂以前如果我係咁就好啦，咁樣我真係唔了解自己啦。我明明我做律師，我唔好啦，我後悔啊！我應該做警察，因為我發覺原來我係好中意去一個查案，又中意用呢啲咁嘅嘢諗嘅，捉賊嘅咁樣。但係而家已經唔係啦，已經做咗律師好多年啦，所以又後悔咁樣。咁咧，另外一個咧就話咧。後悔得嚟咧係點咧？我而家做一樣嘢，咁我可唔可以好啲啊？又好似做到見頂啦喎，嚟緊又唔知有咩機會做喎，係咁喺度講啲咁嘅嘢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長期啲人就話面對咩咧？面對一個叫憂慮問題咯，擔心呢樣，擔心嗰樣啊！大家問下自己問心啦，係咪？你有冇擔心啊？實有，係嘛？擔呢樣擔佢。細個又自己擔心考試唔合格，大啲又驚揾唔到錢，跟住結婚又驚結唔到，跟住結咗又驚唔好，結婚結唔好咧，跟住咧又驚又生個細路仔，又驚個細路仔唔好，細路仔大咗咧又驚細路仔走咗唔理自己就唔好，好多係總之咧就唔停咁去憂慮嘅嚇，好多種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呢9集咧，我哋都想介紹一個。唔係課程，介紹一個黃道非常之黃道嘅一個著作嘅。咁呢本啲叫如何消除憂慮係嘛？開創人生就卡內爾著述嘅係咪啊？咁呢個咧就呢一個，你話奇怪喎，以前見你成日黃玉德教授係咪？就見你咩神秘術數，你而家講啲心略嘢係啊？因為當我哋嘅命理術數建立咗之後，我哋係需要一個決心去將命理術數揾到嘅內容係實踐貫徹嘅。呢種實踐貫徹嘅內容，點解咁多人貫徹唔到啊？就係因為憂慮啊！得唔得㗎？唔得嘅。哇！跟住做嘅時候，如果萬一唔啱點算啊？跟住得嘅時候，我之後我又點做啊？諗嚟諗去。又是引發憂慮，又是瞓唔着咯。因為好多嚟去都係個心理上有個關卡，有個關卡咧阻住自己，等自己做唔到所以呢一個咧就係點解我哋話喺心理上，我哋開始要同大家去測計一下，究竟我哋喺心裏邊有啲乜嘢嘢，我哋係可以紓解下咧。我哋成日講嘛，做嘢係點啊？放心啦，咁放心去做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解釋咧就話放心去做，克服憂慮又話點咧？有3個方法。一，活喺今天係話，第一習慣唔好諗尋日，亦都唔諗聽嘅嘢，諗今日嘅嘢。第二，遇到困難嘅時候，點諗咧？諗最差嘅情況係點？最差係點？我哋俗稱叫打輸數啊！喺嗰個位再去諗辦法解決。第三，必須知道，當你擔心嘅時候，好多嘅健康問題都係擔心引翻嚟嘅。你睇下心臟病啊、血壓高啊、中風啊、咩啊、行路打倒凳、仆親等等。冚唪唥都係胡思亂想嘅時候引發出嚟嘅。呢3個形式，3個形式。
呢三個形式啦，啊記住先。咁我哋下次咧再講呢三個形式之下，我哋點樣去處理呢個憂慮問題嘅一啲方法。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